就算自己输咗，我都唔会喊啦。我喊完一系，我当佢哋两个系亲细佬咁。我有八年前我参加一个嗰场比赛，我喺网上都系咁俾人抨击，我走音，我唔够气，我冇台风，所以我好似见到以前嘅自己咁。佢成日对自己信心唔够，我想俾多啲信心佢，我想赢啊！我哋五个人一齐唱唱，我唔会想唱晒所有难嗰啲拍，我想五个一齐可以有份唱，所以佢唱嘅句子一定要系佢唱，我哋唔会唱。我想我哋系一件事，全民做声，话想做个组合啊嘛。如果一个人唱，我就唔使嚟啦，我一系咁喊都落去。我都好差。我只需要你在身边陪我吵陪我闹。即系音准方面都 OK 嘅，但系只不过都系个自信啫。头先系我都得，但系我觉得你系进步得最多嗰个。你今晚好好睇喎，你今晚系，我觉得你好似做到一样。我未見過你的 level。問我飛鶴星可以有幾多幾多？問我童謠用乜嘢好講？惡高個頭啊！見唔見到阿 Louis？ 你有幾可見到惡高個頭？即係咁快就放棄啊？頭先我同佢兩個行下後，都話你要記住，你今晚原來可以去到呢個 level。你就算你聽日起身你要再表演，你都要記住呢個係你可以達到嘅位置。淘汰区的人历尽伤感之际，导师们又何尝不是一样呢？这段日子大家都感受到参赛者的热诚，要揀人淘汰真是很难。哎呀，我真的不想他们走啊！你知不知道我昨晚临分之前，我真的想着啊，他们瞓不瞓得着觉，他们有没有成日睡觉咧？即系你陪了他们一排咧，你真的会觉得是有感情的，即係唔係佢哋贏贏輸輸，係啊！你想佢哋好咯，同埋你見到一班好努力嘅人，係啊，好耐冇見過一班人好努力、好正面，好耐冇香港真係好耐都冇見到呢啲畫面啦。同埋我哋做依行咧，唔多唔少，即係一定會經歷過佢哋而家經歷嘅嘢。即係我哋個個入行唔同入行嘅方式，但一定會俾人哋踩過啊！以前或者話你唔掂，一定試過嘅，冇人係。入醫學咪未試過難，就因為呢十個人都係好用心去進步，我哋亦都睇到啊嘛，即係冇一個話好 hea 玩啦，算啦，咁梗係 follow 佢先係咪先？難就難在呢度，但係我哋記住，我哋係要揾一個星，邊一個你覺得係點樣落去都未必會贏到。即刻用 View TV App 同上 View.tv 免费重温更多精彩节目，任你选择。